一房同兩房嗱，開放式一房同兩房啦。咁我哋其實講緊咧係由198至381尺，即係呢個就包晒開放一房同兩房啦。OK， 即係呢個整個 range。咁我諗 breakdown 我就唔講啦。特色單位咧就由呢個即係30樓啦，我講過有兩個特色單位啊嘛。咁就係651至654尺，就連埋128至229尺嘅平台，同埋126至133尺嘅天台。咁我再強調一次話，呢兩個特色單位咧係有內置樓梯上嘅。咁所以你成個單位講緊咧係接近1000尺。128至229，128至229就係嗰個平台，126至133就係個天台。首批唔包括呢兩個。首批未決定，未決定。嗰隻兩房單位嚟嘅，冇錯，30樓兩房。咁得兩個，冇錯，係啦。兩房單位係有咁大嘅，咁同埋就又要強調啦，因為我哋嗰個樓底係極高，成個30樓咧講緊係3.8米。普通嗰啲樓層都有3.5米。係啦，就由2樓到29樓咧就係3.5米。樓書就已經搞掂晒㗎啦，咁我哋其實就隨時會上去，係啦，隨時撳掣。今日好快，咁總之就係啦，總之一出到會通知大家。即係最快今個禮拜上。都有機會，都有機會，有機會。最快今日糾正啊！最快啫。最快，冇錯，最快係。咁下個禮拜開價開市委嗰啲嗰啲。都有機會㗎啦，因為即係始終我哋都唔會話即係將件事會即係拖得太耐啦。咁同埋我哋都其實之前我哋喺第一次開名嘅時間咧，我哋都有講咧，就係我哋會8月份會開賣嚇。咁今日都12號啦，係咪？咁都唔係有好多個禮拜剩啦，而家嚇。有冇話會推幾多嘅？我哋會跟翻SRPA 嗰個條例咧，咁我哋會最少係唔會少過成個樓盤20%，咁即係最少50個嚇，即係呢個會係第一張價單啦。咪咩戶型會搞？會㗎啦，因為我哋其實都係講緊3種戶型啫嘛嚇，即係開放式一房兩房，咁我哋都會冇錯嚇，咁我哋都會每一種我哋都會擺喺裏邊咯嚇。其實咪想喺樓花田邊賣晒成個。我哋有呢個打算啦嚇，咁當然亦都係咯，睇翻天時地利啦嚇，咁但係當然我哋嗰個計劃亦都係希望喺短時間內係即係嗱樓花期講緊35個月啦，我哋梗係唔係想第35個月先攞晒啦，咁我哋梗係想喺即係盡快時間裏邊，我哋會處理咗佢啦。個目標可能係今年，即係下期今年。會嘅，因為我哋即係處理咗嗰個住宅項目之外咧，我哋仲有鋪位㗎嘛。咁我哋個鋪位亦都會緊接住住宅之後咧，就會即時推出。鋪位都係賣㗎。鋪位都會賣嘅，傾向會出售。